文再續就書接上回啦。上回講到雪糕嘅單人匹馬殺日閃死，只見個肉搶一挺，對住 JoJo 就破口大罵啦：我屌你個蘭花蟹啦！點知 JoJo 聽見不但唔嬲，反而仲吟吟一笑。佢話：雪糕，你好只管放馬過嚟啦，又何必喺度惺惺作態呢？話口未完，只見 JoJo 已經舉起個肉錘，同埋入起咗個鹹魚缽，迎上陣嚟啦。咦？點解 JoJo 會用啲咁古怪嘅兵器嘅？講起上嚟真係有段古啦。想當年 JoJo 就係憑住佢嗰對肉錘同埋嗰個鹹魚缽喺禪城呢度就技壓群雄啦，一舉就得咗4大名地之首嘅寶座啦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就閒話休題，言歸正傳啦。話說 JoJo 舉起對肉錘同埋入起咗個鹹魚缽，對住雪糕佢使咗一招一心想過，雪糕都不甘示弱噶，連續還翻一招，兩家情願啦。咁 JoJo 就見招拆招，即時使咗一招三虎莫晒。雪糕見呢一招使得來勢洶洶，於是乎佢都不敢怠慢，連就使出佢嘅家庭連環奪命4槍，死為我嗰個5指叉波陸續收入7寸咁長啦。呢幾招犀利咯，一時之間殺到 JoJo 嘅手忙腳亂，幾乎仲俾打到個措手不及添。當然啦 ，JoJo 始終係久經沙場嘅老將嚟噶，只見佢不慌不忙咁使出一招8字金臂，輕而易舉，咁就化解咗啲咁凌厲嘅4招啦。雪糕見到亦都不敢暗暗心驚，佢心諗：咦，你呢個賤人果然名不虛傳咯！或者再咁樣戰落去，唔單止會俾佢打到敗下陣來，恐慌仲會乜盡人亡天喎！唔得，睇嚟一定要使絕招㗎！只見佢使出一招九九喐下，呢場大戰犀利咯！從早上殺到中午，從中午殺到黃昏，只殺到沙塵滾滾，日月無光。忽然之間，天空布滿咗烏雲，跟住仲行雷閃電，落起咗傾盆大雨添。咁雙方嘅主帥唯恐佢哋陣前有失，咁各自鳴金收兵啦。經歷過呢場大戰之後呢，JoJo 同埋雪糕已經生出咗一種惺惺相惜咁嘅心態啦。於是乎呢，同時使咗一招十分過癮，咁且戰且退，各自收兵回應啦。好啦，欲知後事如何，我哋請下回分解啦。